企 C 位，你可以去試。後面。C 位喎。係啦，後面。嚟。得唔得？係啦，喺我哋1號 mix hall 嘅後面啦，好唔好啊？好熱啊，係嘛？睇到你紅晒喎塊面。好。係啲 C 世代唔會。佢話俾你聽，我唔係 C。唔會攰㗎啦。Alpha。睇佢哋兩個應該有啲尷尬咧，即刻嗱，我係佢哋，我就行埋一邊先。好，得唔得？睇唔睇到？我 OK 啊？好 OK 係嘛？好，影咗先。好，再次俾掌聲我哋呢一班嘅平日仔 ，Why not？啱啱我講唔係講笑喎，我係苦練，因為11、12月咧，佢哋都喺度。係，要找數嘅喎講咗。可以 join 埋，我可唔可以 join 落你度啊？嗱，講咗要找數㗎，佢阿 Chris 係你。我哋扮師細代。扮得唔得？我喺呢邊。咁我喺呢邊啊！喂，佢哋高過我啊，係咪先？嚟啊，俾條路你啊！喂，濕晒喎，師兄你。佢成日都企 C 位㗎，我見到佢好多次啊！你望埋廣播機左。你同啲同學仔影相㗎？唉，我坐到，我唔坐得，嚟啊！喂，佢好濕啊！我就係知。佢好濕，證明咩？落力啊！我一打翻你件衫度先。得唔得啊？喂，右邊都係，望一望左上角。左上角。係啦。耶！好，歡迎上先。Hi。再次非常之感激我哋呢一班嘅朋友仔，真係C世代啊！真係C世代。跳足30分鐘啊！係呢個 random dance 我都未玩。好，咁啊可以休息下先，係啦，我哋。我想講，你擰轉身，你睇下。你擰轉，你睇下，我放呢啲衫度。唔該晒。果然。Team S。咩啊？